好啦，咁就同大家繼續個分享個信息，因為咧已經講到即係呢個創世記嘅第3章就係講人點樣從應該有神嘅形象一跌到咧就好似條蛇咁樣蛇蟲鼠蟻咁樣。咁今次就講到最後咯話咁我哋用咗都好幾次啦咁第一次就講夏娃，就用咗2次就講條蛇，就用上次就講咗亞當啦。咁原來即係亞當同夏娃咧其實就根本就係即係成個場景就得呢2個啫。條蛇根本上係唔識講嘢噶嘛而上帝去質問，只係質問咗亞當同夏娃啫，佢係冇質問條蛇嘅。所以咧條蛇嘅角色其實係代表佢哋個心係啦。咁所以咧當上帝只係質問夏娃同亞當咧，就已經將成件事就搞得清楚噶啦因為佢哋個心咧已經好清楚表達到出嚟，佢哋背後即係一個唔順服嘅心係啦。咁其實上帝係為佢哋好嘅叫佢唔好食。喂，講明即係食咗會即係必定死啊嘛。但係佢哋係唔聽咁亦都提過啦佢哋有個動機就係唔係因為嗰樣嘢好食，而係因為你話唔准食，我要食俾你睇咁呢個係佢哋即係佢哋兩夫婦同一個目的嚟㗎咁所以咧呢一個即係專包拗頸嗰個心就係嗰條蛇啦。好，即係如果我哋咁睇咧，呢件整體嘅事上面咧，咁其實即係時時都發生啦。即係你教仔女話聽就算做先生教細路哥喺學校咁樣，你叫佢做，佢偏係要同你包拗頸嘅喎咁而你係為佢好嘅喎都好似即係，但係佢哋只係記得就係你話唔得，佢就偏做嘅。咁所以咧，其實即係分辨善惡樹嘅果子咧，其實邊一樣都可以嘅。你只要話嗰樣嘢唔做得，佢就偏同你包拗頸咁如果你話啲細路哥叫佢唔好食朱古力，咁佢係偏要食，同你包拗頸，咁都唔係啲咩咁大不了嘅事。咁但係重點就係點解佢哋會有個咁樣嘅即係上帝叫佢唔好食嘅原因，就係其實佢哋係佢哋個心係啦，即係話佢哋唔肯認錯係啦。如果佢哋食咗之後咁你明知道你食咗，你又唔應該食嘅，咁你認佢錯咪得咯但係佢哋令佢致死嘅原因就係因為唔淨止包拗頸，第一即係推卸責任咁就亞當咧就推咗俾唔係淨止俾夏娃嘅，佢推埋俾上帝嘅。佢話：喂，你俾我嗰個女人佢賴2個人一個係上帝，一個係夏娃嘅咁夏娃咧又同亞當一模一樣佢又推卸隻責任去嗰條蛇嗰度唔識講嘢條蛇嗰度。咁所以你推卸責任啦咁上次就即係哇，我將亞當嘅背後嘅動機剖析埋之後，哇，佢奸到咁緊要係嘛？精人出口，笨人出手，即係預定等夏娃中招之後咧，就佢自己食咗就自己唔上身。哇！呢啲就係厲害啦。咁所以咧係佢哋唔肯面對現實，咁就對自己嘅過犯亦都唔認賬咁樣。你唔能夠面對真理嘅話，咁你係點面對上帝咧？唔能夠面對上帝上帝係佢哋生命嘅主嘛，係咪你都唔聽話啦，上帝點條好路你行，你又偏唔行，咁冇辦法啦，咁你就死路一條係啦。咁所以咧喺我哋即係教會嚟講咧，我哋就話佢哋個即係佢嘅靈魂墮落定靈魂墮落，咁就令佢同上帝嘅關係斷絕係啦。咁就你會發現喺呢個時候佢哋已經夫婦之間已經有隔膜啦咁其實代表咗佢同上帝個隔膜就已經有噶啦咁到再繼續落嘅時候，你會發現佢哋
同上帝嘅即係個心就越嚟越遠啦。嗱，簡單啲嚟講咧，其實主要嘅問題就係佢哋用咗佢哋嘅眼前嘅利益去做決定佢就缺乏咗個心個心思，或者我哋話屬靈啦佢哋再唔用佢哋個心去睇事物，佢只係用佢隻眼去睇事物。一用隻眼睇事物就睇啲嘢好表面、好功利、好短視咁而如果用個心我哋屬靈嘅眼睛去睇事物嘅話咧，我哋就睇得長遠唔會咁功利仲會係顧大家啦就唔會淨係顧自己。咁基本上呢個係即係佢哋而家夫婦產生出嚟嘅問題。好啦，今次咧講到最後就係講上帝嘅角色啦呢個古仔裏邊有4個角色噶嘛咁講下上帝嘅角色咁提過啦咁上帝佢話創造呢個世界，創造亞當夏娃之後，佢就話甚好very good 因為亞當夏娃其實就係上帝嘅親生仔仔女親生仔女，咁所以其實係上帝嘅家事啦好咯，咁就要用呢個角度去睇上帝究竟即係上帝對住呢2個反斗星係啦，咁點教咧同埋上帝嘅心情如果你用父母嘅心情睇仔女嘅話咧，你就會明白即係上帝嘅難處咯噃好，咁咧就即係算好快咁同大家重溫翻上嗰幾次啦。嗱，喺呢段經文即係由3章嘅第1節到13節咁就唔再讀啦。咁而睇翻上帝做過啲咩，講過啲咩啦咁就其實佢嘅即係第3章嘅第1節，基本上上帝係冇講嘢嘅，而係夏娃重複翻上帝講嘅嘢。我亦都提過啦因為嗰個誡命咧係上帝講俾亞當聽嘅，唔係講俾夏娃聽嘅喎，係啦。咁所以咧就好大可能就應該係亞當復述俾夏娃嘅，係啦。咁而嗰句説話就係話留心咯，園中嘅各樣樹上嘅果子你可以隨意吃，只係分辨善惡樹上嘅果子你不可吃，因為你吃嘅日子必定死。咁其實我想提即係講一講有個字叫做隨意吃咁其實上帝咧俾亞當夏娃咧係好大自由度嘅，即係話樣樣都食得，問都唔使問，係啦。咁所以咧有時就我哋係唔係樣樣嘢都需要問上帝，喂，我可唔可以咁樣做，可唔可以咁樣做唔需要佢話樣樣都得，只係呢樣嘢你唔好做就得啦，因為你食嘅日子必定死。咁所以上帝係好俾自由亞當夏娃嘅。咁但係呢個説話就喺第3章嘅開始就唔係上帝直接講啦，係夏娃復述亞當，應該係亞當話俾佢聽，然後佢照嘅先講嘅。咁當然啦，夏娃當時就有個缺失啦，就係上帝都冇話唔俾摸，係啦，咁而係夏娃自己加咗幾句落去嘅咁所以咧上帝嘅話咧即係尤其是聖經嘅話咧，千祈唔好改尤其是唔好加鹽加醋，係啦，拎走都唔啱嘅唔好拎走，亦都唔好加添咁呢啲就係我哋即係認真咁對住上帝講嘅説話，因為佢嘅意思就係咁簡單啦。佢講咗嗰幾隻字就係嗰幾隻字，係啦，係唔需要猜測，係啦。好，咁就喺佢成件事嚟講，上帝都冇出過聲嘅。到佢哋好啦，咁佢哋發現咗赤身露體啦，咁就揾塊樹葉就遮住自己。咁然後嗰個係第7節啦。咁到第8節嗰陣時候咧，就係佢話天起了涼風啦。耶和華上帝喺園中行走。雖然呢度我未出聲，不過上帝開始有反應咯。留心一樣嘢，第7節同第8節中間咧，其實可能經歷一個好長嘅時間嘅。即係希望大家留意，即係當我哋讀聖經嗰陣時候咧，係一句一句咁讀，但係咧個時序，即係話佢中間嗰個有冇一個好長嘅 gap 咧？喺呢一度第7、第8節咧，中間係冇一個必定性就話
佢哋匿埋咗之後，上帝就走出嚟。唔一定㗎嚇，反而我覺得係應該係有一段距離嘅添。係啦，咁啊第7節咧就話佢哋兩夫婦就赤身露體，就揾個樹葉遮埋啊嘛。咁而當時呢個舉動代表佢人與人之間有破裂啦咁但係佢同上帝嘅破裂嘅速度有幾快咧？其實未必話係即一日即日嘅咁可能有一段時間慢慢就同上帝開始越嚟越遠啦。不過我想提一提就係第7同第8節中間可能係一個長時間嚟嘅總之到第8節係啦，到上帝再出場嗰時候咧係啦，亞當夏娃咧只係知道上帝喺度，已經變咗陣風啦，因為佢哋已經開始同上帝越嚟越遠啦第7、第8節就係人嘅距離加遠，第8節就係同人同神嘅距離加遠咗咯，係啦。咁然後佢哋要唔可以再直接面對即係上帝啦，因為即係有時都係嘅，你見啲細路就算朋友夫妻都係嘅有時咧自己做錯嘢你係唔會直接面對眼望眼咁樣對住嗰個人嘅，嗰個其實同一個心理作用人避開上帝都有同一類似嘅心理嘅話一陣間我會詳細講。OK， 咁繼續啦，咁就上帝就呼喚那人係啦，咁你在哪裏咁樣老實講上帝係點會唔知道你匿埋喺邊啦？點解上帝會問嘅咧？咁其實如果你問一問上帝個心腸其實佢出現嗰陣時候，其實佢希望呢個係希望嘅就係亞當自己走出嚟。哎呀，唔好意思我做錯咗嘢咁樣。OK， 咁你翻嚟之後，咦，佢唔走出嚟喎，佢仲匿埋添。唉，咁都要幫一幫佢啦，係嘛？即係等佢有個下台階。喂，你喺邊度咁樣咁然後咁亞當就答佢咯噃咁你有個對話。咁其實咧，上帝係俾個下台階佢噶啦。咁等佢，咁問佢嗰陣時候，佢仍然都冇認錯，係啦。咁然後到上帝即係其實上帝可以一督就督佢話：喂，你係咪食咗個禁果咁樣？點解你匿埋即係你諗下，如果我哋做父母比較躁急啲嘅話，一嘢就將啲仔女嗰啲醜事一嘢督佢出嚟，哇！佢真係無地自容啦。但係上帝冇喎，係上帝都係一步一步咁等即係幫亞當，喂，慢慢等佢將嗰件事講出嚟，希望到佢講嗰個事嗰陣時候，佢會走去認錯咁當然啦，到最後都係冇啦。佢直頭賴埋上帝就話：喂你即係你將個女擺俾咗個禁果我食咁樣，我就食咗啦咁樣就推咗俾上帝推埋俾夏娃添咁好啦。嗱，上帝都冇，當時佢聽完之後都冇發嬲係咪佢都冇怪責亞當嘅話咁佢都係轉頭問一問夏娃：喂，你係咪做咗咁嘅事咁樣，即係搞清楚件事係嘛？咁發現夏娃都係一樣佢就將個責任咧就推咗俾條蛇咁其實即係我估計咧就係嗰條蛇就係亞當其實我引誘夏娃走去食咗個禁果，就推個責任俾佢因為當佢上帝一問亞當嗰陣時候咧，佢基本上諗都唔使諗，佢已經講就話：咦嗱，就係夏娃啦。嗱，咁即係話咧，其實好大可能佢有預謀嘅揾下夏娃笨。OK， 好嗱，咁呢度咧就睇得出即係上帝有啲行徑好，咁然後咧就再深入少少講一講，係啦，咁即係喺上帝嘅角度睇呢件事，佢會應該點處理咧嗱，第一件事咧記住夏娃同亞當都係用神嘅形象做出嚟嘅咁你諗下啲兩個頑皮細路似唔似上帝咧佢仲係推卸責任，仲有機會原來有啲即係咁鬼奸狡咁樣，咁咪梗係唔似上帝啦咁但係當時算係即係人即係同神嘅距離最近嗰時候，佢一做咗啲人已經變成咁樣啦。咁所以咧你可想而知咧，哇咦，唔通上帝做錯咗，用錯咗方法整咗啲咁頑皮嘅人出嚟？但係唔係喎，留心佢話
當佢做完亞當夏娃嗰陣時，係話甚好嘅噃。係啊，所以嗱，呢頑皮細路喺神嘅眼中係好嘅，好孩子。不過咧，不過有排教。嗱，呢個咧就係成本聖經啊。點解咁厚咧？就係人類啊點樣從壞變好嘅過程啦。咁所以咧，裏邊有好多好多個故事啊，我哋可以喺上邊學習啊。究竟啲人點樣慢慢變翻好嘅咧？咁樣係啦。咁呢個就等大家明白就係點解上帝話佢哋係好咧啊，仲係咁奸狡添啊。咁啊搞到一身蟻，上帝都冇嗱，佢而家呢度佢冇直接怪責佢哋嘅喎啊。其實上帝係想佢哋好嘅，幫佢哋啊，即係多幫佢哋，等佢能唔能夠翻去，即係其實認佢錯嘅啫嚇。但係人係好口硬嘅。好，咁啊呢個第一啦嚇。咁第二咧就係嗱咁你話上帝大上帝啊，係咪？有能啊嘛，係嘛？即係money home 咁啊，乜事都冇啦，係咪？可以放過佢哋啫嚇，大人有大量。但係呢一樣嘢咧，上帝係唔做得嘅噃。啊，奇怪，咦係咩？上帝咁大能啊？乜可以有啲嘢佢做唔到嘅咩？係啊，因為上帝好講原則嘅，係啦。咁你明講咗，喂，你食咗係有後果噶嘛？啊，上次講過啦，啊，你有即係你有自由，你就要有埋個責任噶嘛，負個責任噶嘛。你唔可以有自由啊冇責任，咁又唔得噶喎，係嘛？咁所以咁做上帝一定要有原則，佢唔可以講咗唔算數噶嘛。咁所以係冇得饒恕嘅喎。佢真係做咗即係嗱，如果你話嗰啲係毒藥嚟嘅，你唔食得，食咗會死。咁你食咗唔死，咁即係嗰啲唔係毒藥，即係話你反而你講大話喎啊！咁所以咧希望大家明白一樣嘢咧，係上帝好愛護我哋，但係我哋做錯事，我哋都要負責任嘅。嗱，呢一種講原則嘅態度咧，其實係咪啊？嗱，你記住啊，人係用神嘅形象做㗎嘛，即係話神講原則，其實人都應該要講原則嘅。咁所以咧喺呢件事嚟講咧，亞當夏娃係要負責任嘅啊！就算上帝點愛佢哋，大愛都好，唔好意思，真係你做錯咗，係要受嗰個嗱，唔係罰，即係罰嗰個係比較負面啲嘅睇法。其實佢係需要負個責任，應該咁講。好啦，咁啊再加多一樣嘢咧，就係上帝係好俾自由人嘅，佢亦都好尊重，係啦。咁就算你話你要反佢，你唔認佢。上帝好尊重人啊，因為上帝有自由，人都一樣有自由，係啦。因為我哋係用佢形象做出嚟噶嘛，咁所以佢係唔會阻止你做一啲壞事嘅。咁而最重要都係你自己負翻個責任啦。如果你話從上帝嘅角度咧，佢嘅要做嘅事咧，就係好似即係我哋叫教養孩童啊，即係好似 parenting 啊，咁你要教好啲細路咯嚇。咁呢個就係上帝一生嘅功課，即係唔係人嘅一生功課，亦都係神嘅一生功課。OK 啊，就唔係縱容，係啦。上帝絕對唔會縱容人嘅啊，就你做錯事，你係要負責任，你唔可以冇咗個責任嗱。所以咧喺呢一度，大家就要好明白啊，即係上帝嘅立場嘅喎。好啦，嗱咁你明白咗上帝嘅立場咧？咁你就要睇一睇啦。咁啊嗱，咁啊頭先講到啲人嘅墮落啊，咁啊一步一步咁啊到最後啊，即係上帝變咗陣風。而家到而家現代咧，上帝喺邊度都唔知啊。咁咧就產生咗幾樣啊，即係人同神之間嘅態度咧，就同大家講一講啦。咁咧就嗱，老實講以前啊，我未信主之前，我都唔明白上帝係乜嘢嗰陣時候。你話有上帝係咪㗎嚇？即係好多呃人騙鬼嘅嘢啊嘛。咁所以即係都係小心啲好嘅嚇。咁事實上我亦都未開竅，都未開竅係咩？有咩啊？你證明俾我睇啊咁樣嚇。咁嗱呢啲咧就係我叫當時就係我一個無知嘅人，因為我根本就唔知有上帝。人又講我唔明係啦，我自己又唔明係啦。咁但係咧有樣嘢個態度應該係咩咧？雖然我哋唔知，咁就
可以聽下啫係嘛？人哋同你講，咁如果你係唔知，即係我哋叫 agnostic 啦嚇 agnostic 即係話無知啊，算唔算係咧？咁就係咁啊有人話得嘅，咁你咪聽下咯，係咪啊？咁呢個咧就係第一種人嘅態度係啦。咁啊第二種嘅態度咧就係咩咧？就係有啲人啊係見到好多啲呃神騙鬼嘅嘢，咁啊以為教會都係嗰啲咁嘅嘢係啦，咁就即係對一講到有信仰啊，講到有上帝啊咩嘢嗰啲咧，就好抗拒噶啦嚇。咁即係就同第一種唔一樣。第一種咧就係咦可以聽下係啦。第二種係因為已經誤會咗呢個宗教，咁啊即係一講就唔好講啊，即係傷感情啊。咁呢種係第二種嘅態度，因為事實上即係上帝一做到之後咧，其實啲人就開始變壞咧，就搞咗好多花神出嚟啊，就呃神騙鬼嘅。咁所以咧我都唔怪佢哋嘅啊，而且呢啲人咧尤其是喺我身邊啊，好多係返過教會添，仲喺教會嘅學校讀書嘅，反而佢哋係誤會咗教會真正嘅位置嘅，所以咧呢種係第二種人喎。咁啊第三種咧就係無緣無故咧，你其實冇嬲佢喎嗱，你又冇同佢傳道，乜都冇嘅喎嚇。總之你做嘅嘢佢就反對㗎嚇。我唔知大家有冇近排發現咧，有一班人係無緣無故去憎恨人嘅呢一種咧就開始似唔似有啲蛇嘅味道咧即係佢哋被誤導嘅啫佢哋被誤導嘅啫。但係佢被誤導嗰樣嘢咧就係同佢個心係有關嘅一去到個心有關嘅咧，就已經去到屬靈層次㗎咯喎咁即係話咧佢哋唔係普通係理智上要去憎恨人嘅，佢係我睇你唔順眼嗱，呢啲就要更加要警惕啦因為呢啲咧我哋都會有呢啲咁嘅反應嘅咁所以咧當有呢啲事嗰時要小心。另一種咧就係心有事啦，就好似亞當夏娃咁啦，明知自己做錯自己就匿埋咯唔敢面對人咁所以咧呢度就真係屬靈層次啦。點解佢會匿埋？呢個好明顯係屬靈嘅問題咯，即係比較深層次呢個問題啦。然後到再深一層嘅咧就係片面嘅真理片面嘅真理嚟欺騙自己啦。就係呢個就係夏娃有少少係咁啦即係用一啲説話好食嘅咧即係有益嘅然後明知道唔得就用咗另外一個辯駁嘅理由走去食咗個果啦。咁亞當嘅直頭仲衰啦直頭我覺得佢係最主使人嚟嘅如果我哋繼續讀咧，你會發現一樣嘢係好明顯係亞當想食先嘅OK 咁你睇上帝講嘅嘢遲啲再講 OK 好。咁然後咧就最衰嘅咧就係咩啦自己做錯嘢自己即係自己呃自己咁做錯嘢啦再衰啲咧就推俾人自己唔認呢個更加差係啦。咁到最後咧就係大家唔可以面對對方啦係啦。咁人與人之間都見過啦，有時嗌咗交咪大家咪要面歪歪嘅位咁而家就最差就係同上帝都面歪歪啦嗱。咁呢個咧就係無顏面對上帝咁就係有啲人係唔敢面對上帝，同你講咁正氣嘅嘢咧，佢哋係避開嘅好啦嗱，咁呢度咧就係有幾種嘅心態啦咁喺呢段經文咧就講咗啲比較屬靈少少喺深層少少嘅反應。咁頭先我就開始嗰時就講咗幾個比較普通嘅反應咁我都唔會怪大家有任何一種反應嘅，因為我曾經都經歷過所以咧喺呢度我只係即係略提一提俾大家有個睇法原來上帝係咁樣嘅。好，咁就對我哋有咩學習咧即係咧我都好佩服上帝即係你見到兩個咁樣嘅壞蛋唔好意思，嗰啲都係自己嘅仔女，但係佢係壞蛋嚟但係佢仍然話佢哋係好嘅喎。上帝嘅家係好嘅，雖然啲細路唔聽話，但係個家係好嘅，因為上帝有愛個家裏邊。
而上帝咧就唔似得人咁樣咁短視，係啦，佢一睇過千年嘅。咁所以當上帝睇亞當夏娃，唔係淨止睇亞當同夏娃佢哋兩個人，係睇緊佢哋之後嘅後代，係啦。咁如果用上帝嘅角度咧，上帝係用放長雙眼睇你兩夫婦庭嘅後代咧，係點樣將神嘅光彩帶翻出嚟，人性光輝就用長線嘅。但係喺亞當同夏娃咧，佢哋已經變得好短線啦，因為佢只係靠着眼睛過活嘅啫。見到啱食就食，見到人可以鬧就鬧，可以蝦就蝦。你發現你嗰啲亞當夏娃啲仔女就係咁樣，好快變得好壞，係啦。好啦，咁所以咧，咁你明白咗，原來都係講就究竟用隻眼嚟睇嘢定用個心嚟睇嘢嘅啫。咁有樣嘢而家去到呢度，雖然你未見到上帝，哇，原來咁大愛嘅，都少少表露得出，原來上帝真係好有愛心嘅喎，佢係好關顧佢哋兩夫婦嘅，話晒佢哋係佢啲仔女啦。所以咧就俾我哋一個好嘅提醒，就係上帝咧永遠喺度，佢永遠都會幫助我哋。有樣嘢就真係我哋係要負翻我哋自由嘅責任嘅。我諗我哋做錯嘢，我係俾人罰噶啦，應份嘅就唔好求上帝就唔好罰我。咁樣祈禱係冇乜用，反而就係接受咗個現實，上帝，我點可以再做翻好啲咧？係啦，改過自新先至係真正嘅出路，就唔係唔認喎。上帝都幫唔到你嘅。咁就其實好簡單一件事，就究竟第一，我哋面對現實啦；第二就係你願唔願意上帝去幫你咯。你願意嘅肯定上帝一定會出手。你遲啲你會發現，上帝其實唔係我哋想象中嗰種，哇，好惡死能登嗰啲哇，做錯嘢就罰原來唔係嘅喎。其實係佢好想幫，但係人唔想上帝幫，呢個先至係真正嘅問題。咁希望即係上帝呢種用咁長線眼光去睇我哋嘅人生佢哋永遠都喺睇住我哋。仲有佢唔係淨係睇住我一個人，睇埋我哋下一代因為佢嘅眼光絕對係長遠，因為佢係永恆噶嘛。係啦，咁希望咧大家明白原來上帝係一個永恆嘅主佢有咁大嘅愛心，佢不斷都係去幫人嘅。咁希望多啲人即係聽一聽佢講，咁就大家和睦啦喎。好，咁願上帝嘅説話祝福大家啦喎。好，下次再見，拜拜。